Gary 8年前一個訪問提到，佢創業嗰陣時只係一間小眾嘅網店，面對親朋戚友無數嘅質疑同埋冇投資者嘅支持下，佢仍然堅信團隊嘅理念，研究複刻即影即有相機。今日咧好開心可以請到 Gary 同大家分享佢點樣排除萬難，化解咗 Minx Camera 差啲倒閉嘅危機，直到今時今日擁有超過25萬攝影用家嘅支持。各位同學早晨，今日我哋嘉賓咧係何家偉。大家好，係啊，喺澳洲同屋企去旅行都上嚟呢個節目，所以真係多謝佢。最中意邊一班啊？最中意嗰陣，以前咧 2F 嗰陣有個老師噶，佢係 Mrs. Luke 啦，Mrs. Luke 佢教文科班嘅。Miss Luke 我記得後生啲，係啊，好瘦嘅 Miss Luke 就 Mrs. Luke 就係好似4個字嘅佢個名，怪怪地咁樣嘅樣嘅，係啊，同埋佢成個作風都怪怪地，係啊。有咩咁印象深刻咧？好好人啦，去做我哋班主任。咁有一次我哋有個同學啦，考試嗰陣咧就即係暈低咗，可能壓力大，之後發現係佢哋話發羊吊咁樣啦。Mrs. Luke 咧就好好，佢就將隻手指放喺嗰個同學嗰個嘴嗰度咧，即係佢唔想去個同學咬親條脷啊。係啊，但係諗下如果譬如我公司有時人發生啲咁嘅事，咁我即刻我要犧牲我隻手先喎，首先，即係我覺得佢個人真係心地真係好啦，係啊。總之我諗翻起呢件事都係幾感人嘅。咁最後好彩個同事就唔係個同學就冇事啦，可能都係 Mrs. 救咗一命，係啊，係覺得好好啦。但係仲有其他好多老師都好好嘅，咁但係其中一樣呢個比較低方嘅時候印象深刻一啲咯。邊個科目咧你特別中意或者特別唔中意啊？唉，唔好講啦，我真係我中文好差咧，一直咧中1至6都係20幾30咁樣佔晒底嘅，但係我冇乜 expectation， 我屋企又冇乜 expectation 啊嘛。咁我最憎係中文嘅，不嬲都中意就都係嗰啲 typical 嗰啲理科嗰啲啦。Miss Liu 嗰陣都好好嘅，係啊。Miss Liu 真係我哋 Form 4教 A Maths 同埋 Maths 嗰個咧，你問好多同學都會覺得佢係真人版女王的教室，即係雖然係好 demanding， 即係 push 到我哋個 potential 出嚟咯嚇。咁當然其他好多老師都非常之好，呢啲係比較印象深刻噶咯。但係即係 unfortunately 就幾年前 Miss Liu 就過咗身，所以都我諗大家都有啲傷心啦，係啊。唔緊要，喺我哋心裏邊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嗱，你以前 F 班咧，即係我可能識得最少同學可能 F 班咯，可能因為距離遠咧，我以前 B 班咯。咁好似行到最尾個，真係好遠啊！A、B 班我都冇一邊個係真係識喎。你個班有邊個係咪吳思豪啊？係咪你個班啊？蘇俊傑啊、陳建彤啊、黃千和啊、林浩昌嗰啲都識唔識啊？係咪叫 Lulu 啊？係咪佢個花名？係所以呢啲比較疏少少，因為即係可能即係個距離遠啲，但係都間唔中可能 Facebook 會見到佢彈啲人出嚟嗰啲。以前咧細個。即係有啲同學咧，我係完全同佢冇玩過咁滯，但係咧我知佢存在點解，因為 Facebook 有時啲嘢彈出嚟咧，咁你有時見翻佢，又覺得好似以前係識咯，好神奇咧！係啊，係咪另有個 Gary Ho 係你個班㗎？即係同我同名嘅何力剛，好似係D 班嘅，但係咧我同佢都熟嘅，因為佢以前打籃球嘅，同埋我哋以前幼稚園同一齊讀書嘅。嚇，幼稚園已經係？你邊間幼稚園？係啊，好似係聖公會啊嘛。佢小學就係上晝班嘅，但係喺我一路都識佢嘅。比較驚啲人耐冇見會同佢搞，因為我英文名係一模一樣啦，同佢。哦，咁啊中大好多都係。係啊。唔緊要，我下集搵埋佢上嚟，跟住就 back to back Gary Ho。係。你同邊個 friend？Joyce 係都係中學同學嚟噶嘛，但係唔知你識唔識佢？Joyce 我老婆啦，即係林思明。我哋由中午拍拖拍到而家嘅，係啊，啱啱落咗游水嘛，一陣俾佢 show up 下。下集你問我下集佢訪問佢啊，睇下有冇興趣。佢未必想，因為佢有好多，即係佢啲 friend 我啲，即係做 mutual friends，即係撈埋一大抽咁樣都。但係除咗好似 One B 冇咁熟之外，其他都會嗌得出個名嘅，係，就有時都會 keep in touch 咁樣咯。可能最熟會係 Form 6嗰啲咯，始終嗰班人你知個拔晒尖咁啦，我哋又搞唔掂，即係讀書麻麻地，咁咧就剩翻我哋嗰20個就喺度掙扎，咁咪可能個 bonding 比較 close 啲咯，係啊。Form 5拍拖
跟住拍幾耐拖結婚啊13年結婚，即係即12年啦，係啊，即結咗婚類似咁上下啦，即係唔好提呢啲嘢，呢啲可唔可以 cut 咗？唔好俾人知道我幾多歲。你有冇小朋友？有一個10歲，一個5歲啦，佢哋都落咗游水啊。大嗰個係仔嚟嘅，細嗰個就係女仔啦，係啊。OK，你以前咧有邊個同學咧，你係好欣賞嘅？聖保羅最好嘅地方就係個個都好，即係獨當一面啦。其實個個都好欣賞，我覺得我有啲唔欣賞嘅，可能會得意啲講出，但係唔係講笑啫。但係好多好欣賞嘅，係啊，係啊，同埋個個都心地善良。我覺得我哋同學咧，你有冇睇漫畫卡通嗰啲啊？細個？哎呀，呢個真係冇喎，呢個我好似 cross 咗呢個，係嘛？不過你咁你細個做咩噶？我都唔知細個做咩。我喺加拿大大嘅嗰陣咧，就做啲 sports 嗰啲咯。都有打機，同啲我記得有Form 1、2嗰啲有去有啲都要打機嗰啲咯，係啊。即係嗰時我啱啱有 online game 咁 ，Rainbow Six 啊、CS 啊。哇！係以前好興成班友去暑假去網吧打。其實好污糟啊！嗰啲 mouse 咧，同埋啲 keyboard，即係個個打到出晒汗，即係細個唔理啊，大佬。係啊，你喺加拿大幾多歲翻嚟香港？不過好早就翻嚟啦，即係小3都翻咗嚟。咁你中文有冇好困難？係啊，所以一直就係都唔知點解入到聖保羅咯。嗰陣我記得入學嗰陣咧，唔知大家都係同一屆咧。佢有英文 test 同埋數學 test 嘅，唔知嗰個 entrance 你哋有冇噶？小學上嗰啲我唔知你哋。我記得咁嘅，你入咗去先啦。OK，咁入咗去之後咧，要考試分班嘅。我記得嗰度咧要測好多唔同嘅嘢。我記得，但係上去嗰下有啲幾個 test 咁咯。我記得係咪數學英文？好似係數學英文係咪？我唔記得。咁你哋又唔攞翻啲小6嗰啲成績，即係要從頭考多一次嘅？我記得咧個 process 係咁。咁當然啦，小學升上係易啲嘅，易過你出邊入嘅。咁佢就譬如咧，唔知有啲咩公開試咧，全部人考。collectively 咧，如果考得好嘅話，咁我可能多啲位咁嘛。跟住然之後咧，譬如有80個人咁，可能考得好咪60幾個位咁，睇下最好嘅攞幾個去咯。我諗係咁。咁係一齊小學個班一齊考，定係溝埋啲外面人考嘅？你記唔記得？我記得學校喺我哋學校裏面考嘅，喺詳情唔記得。但我記得咧係嗰啲先生咧係都係好擔心嘅。嗱，你考呢個試咧好認真啊！你唔係淨係影響你，影響埋你同學嘅。平日讀書叻嗰啲咧，點都入到啦，唔算嗰個書咪求其考啦。佢話唔好，你一定要即係考得好啲啊！而家諗翻起，可能即係嗰啲老師都係追個 KPI 咯。有邊樣嘢咧，關於你咧係冇變過嘅？幾有責任心咯。初中到而家都去到做嘢，而家咁樣咧，有時因為有啲人會覺得會 take things too seriously 咁樣咯。但係其實心入面又唔係話真係好 serious，但係就好想做好啲事情咁樣咯。你有咩缺點嘅咧？好多講一個缺點啊！我完全做唔到嗰啲，即係譬如上台去做一個表演咁樣啦。我唔知佢哋係 train 翻嚟定係天生，但我係 stage panic 啊咁樣成咯，係啊，有少少不利工作嘅都。當要喺一大班人面前要做一啲嘢嘅時候，會有啲 stage fright 咁樣咯 ，nervous。你有冇啲咁嘅事噶？我覺得有啲人咧係有即係表演欲啊、表演天分嘅，即係可能佢喺台上咧係特別興奮啊，即係特別自我咁啊。咁我唔係嗰種人啊，即係我細個咧，啲師生逼你去朗誦比賽，我好鬼憎，即係我都好擔心。你望住咁鬼多人，我即係仲要係唔笑啊！你知我好容易笑啊，所以我嗰樣嘢唔中意。但係咧，我後期覺得有啲人練法 public speaking 咁樣，有時你 present 下要表演啊，做多1-2次啊，你就覺得好自然。即係譬如呢個嘢咁啊，頭嗰幾個 interview 咧，就算我頭嗰幾個咧，我 interview 最 friend 嗰啲咧，我都有少少一開始有啲緊張。而家即係好似食菜咁啦，即係就算我同你即係唔算以前 friend 啦，可能即係大家知邊個。而家我哋可以傾到偈，係咪先？係咯，我覺得你可以做 DJ 噶咯，就嚟。咁唔得。即係我哋有個同學咧，就我都有 keep in touch，即係沈志輝咁樣啦，可能比較近期熟。表演之前，佢好渴望去表演咯。前一晚會瞓唔着，就係因為覺得好興奮。但係我前一晚瞓唔着，會係因為緊張咯。係啊。你記唔記得細個咧，中意食啲咩 snacks？好甜嘅啲嘢食得。
但係大下就而家中意飲咖啡咯。嗯哼，唔係，但我覺得年代都唔同嘅。而家你飲汽水咧，啲人話：哇，係咪搞錯？俾啲細路飲汽水，咁都得嘅，好似叫你個仔食煙咁啊！細個唔係啊，細個喐下都飲過汽水㗎，係咪先？佢哋話Gen Z 啦，就係唔飲酒噶嘛，唔係好似唔係話唔飲，但係飲水係認為飲酒噶嘛而家。而家 According 啲人 to 好有啲就係啊，好 health cautious 噶，係啊，有啲人。所以啲飲品嗰啲公司咧，而家要成日轉型啊。By the way，我近期未翻咗啲alumni 嗰啲去，即係睇翻我哋同班同學，唔係即係同屆啲，我覺得大家都身形 keep 得幾好啦。係啊，其實都就嚟40，個個都我哋大家都有注重自己嘅身體健康，先會 keep 到咁。可能都你講咁啦，即係 health cautious 啦。你細個咧，你覺得大個之後有咩夢想，想做啲咩嘅？其實一直都係渾渾噩噩咁樣去到中學。不如問你細個有冇諗過做足球明星啊？你我有啊，我好大個都仲想做，係咪啊？我好大個都仲想做。你而家好似係咪做 engine 㗎？哦，我讀書係讀 engineering，即係我同你一樣，我哋都係 industrial engineering。你話細個夢想，我即係可能我而家先發現大個咗咧，先發現咦原來初中我哋好多同學都已經知道佢哋可能係想做醫生、律師咁樣嘅。我完全好 shocked 咯，即係去到咦原來中五放榜中六知道咦原來咁多人係有咁嘅，其實我絕對唔係即係冇呢啲咁嘅 dream。我由細到大都係想諗法就想做生意咯。唔係你講啱嘅，有啲人咧係好細個就我會想做醫生咁，有啲可能屋企人影響嘅，即係可能你阿爸阿媽做律師咁，你又想做律師。我諗我係大學最後一年我先係大鑊啦，之後做咩好完全冇諗過。咁我就好遲先發現，到後來都要向事實低頭，搵份踏實啲嘅工，跟住再諗下我點樣可以踢埋你啦。奧運嗰啲選手就係啲大學嗰啲，佢哋操得好犀利嘅，即係美國嗰陣啊。我以前細個喺香港，我覺得係足球小將，我好似我自己係足球小將咁啦。我去美國啊，即係呢個真係好 eye opening。咁我足球隊有個人，我哋隊嘅隊長，可能冇我咁好腳法啦，但係咧體能就好過我。鬥跑一定輸，50-50咧一定贏你嘅。足球係我生命，佢勁過我。但係原來足球係佢第4個 sport 嚟嘅，即係佢其他咩壁球啊、football 嗰啲，佢係第4個 option，仲要做得好過我，冇得唔服啊呢啲。唔係啊嘛，我記得你以前踢波應該係全級數1數2嘅咯。哇，唔好咁講，咁我以前我係踢校隊嘅，但係以前有好多人係冇運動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你可能你個 pool 係好細咯，我覺得。同埋講真，我哋以前個球場係三角形嘅，咁你點 expect 會有啲 world class 嘅 athletes 出到嚟啊？我哋講下，我哋學校咧係冇乜培訓，即係我記得咧，我 form 3嘅啫，佢唔知去選拔校隊噶嘛，選拔咗入咗之後咧，練一次波咧，之後嗰次就係比賽，即係次落場睇天才波啊！真係就係天才波啦，冇得練波，即係你點會揾到草場仔練咧？唯一樣嘢咪阿 Mr. Lee 啊？我知阿 Paul 佢住，佢係我鄰居嚟㗎。哦係，我成日見到佢，係啊，住喺同一棟大廈嘅以前。佢咧就話：嗱，我哋冇乜機會練波，但係咧踢波最緊要體能。你哋班友咧，唔該你星期2、4就去寶雲道嗰度跑步。咁我而家踢啦，但係咧次次咧係得2-3個人去嘅，係冇人去嘅。即係你所以諗下，即係個 culture 都唔喺呢度。唯一嘅練波就係練跑，都係得一成隊波10幾20個人，得3-4個人去咁咯。個 priorities 唔同咯。但係你嗰隊波應該唔止2個人個，起碼應該10幾個喎，踢足球嘛。係啊，得2個人，幾個人走去跑啊！你唔係，但係咧，其實你覺得都煩嘅，即係啲人住得遠嘅話，即係你諗下嗰陣時7點去到寶雲道咁啊，叫你跑4公里咁，翻嚟濕晒咁啊，沖個涼，唔係個個都制啊。但係講做嘢係咪？一畢業咧創業啦，哇，一匹布咁長喎，係啦，即係睇下係關於係相機嚟嘅，係啦，就係最開頭咧就係買啲喺美國咧買啲相機，就2手相機咧就翻嚟喺香港 refurbish，跟住再賣翻出去，就靠咁樣開始起家嘅，頭個機面到咁，跟住咧搞下咧就幫啲相機咧就整啲 accessories，咁因為我做 engine 噶嘛，咁即係我哋好近大陸咁樣啦，咁我自己即係 design 嗰啲 accessories 先至喺大陸生產，係啦，咁呢個就第2個 stage，跟住第3個 stage 即係而家咁樣咧，我哋就都10年啦，其實第3個 stage 就係我哋即係整一啲 design 啲相機，跟住就生產啲相機喺大陸嘅。
而家都第四五部相機啦，係啊。呢係咩相機咩？本來咧就係instant cameras 嚟嘅，嗯哼即影即有相機。前5年度開始搞埋嗰啲菲林相機，呢門都唔易做，因為而家仲有人買菲林相機係嘛？係啦，你問得好好，係通常第一個話，咦點解唔做數碼相機啊？因為數碼相機咧嗰個technical 嗰個門檻好高㗎，即影即有相機咧同埋菲林相機咧又係容易啲去做，同埋即係 for various reasons 啦，我哋就有個 edge 喺度，有個 competitive advantage 去做一樣嘢啦。咁而家做下，即係如果你係玩開啲，你都應該識我哋公司嘅，係啊，Mint Camera 啦，MINT 跟住 camera，係啊，最近出部點講咧，即係總之復刻一部好經典嘅好 classic 嘅相機係啦，咁就將佢加啲 function 上去，令到佢 modern 咁樣咯，係啊，都幾好賣嘅，係啊係啊，即係香港呢個地方好 unique，就因為我哋好近，即係大陸嗰啲個 supply chain，其實你睇翻嗰啲整相機嗰啲都係喺呢一頭嘅，但係咧就深刻我哋就咁樣開始咁整咯，係啊，我話白咗我哋有幾多同學都好supportive，都有個客嚟嘅，係啊，但係就冇開名啦，係，但係都好非常好，所以覺得係啊，我哋啲同學都好好，係啊。咁你不嬲對攝影有興趣先做呢樣嘅？就係其實唔係話超大興趣嘅攝影。以前咧，阿沈志輝咪同我一齊拉入攝影學會嘅，即係覺得識少少咯。但我唔係特別中意攝影，我係中意整相機啫。其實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中意彈琴同整 Steinway 嗰個人，即係 Steinway 唔一定係好叻彈琴，但 somehow 我就覺得整相機即係佢 require 嗰個engineering know-how 就係 challenging 咯，但係唔係 impossible 咯。係又咁啱，所有大公司就唔睇好呢個市場，咁我哋就可以乘虛而入咯，係啊。電子相機啊，你當然係 competition 超大啊！你咪淨係同其他電子相機鬥，你同啲電話鬥啊咁。你啲 R&D 嗰啲 resource 咧，好難同人哋比較。但係菲林嗰啲咧，係我覺得不嬲一路都會繼續會有人會買嘅，所以希望你一路繼續成功咯。多謝。其實係開始即係2010年做到而家係越嚟越多人㗎，即係嗰陣時我哋如果係一個人玩緊，而家講緊可能5個人，即係個 market 越嚟越蓬勃咯，係啊，係其實但係有啲做到想即係有少少 burnt out 咁樣，真係好辛苦，係有少少喺某啲位係好要搞到成件事 work 係真係有啲難度，係啊。但係我好即係好就係有啲好嘅同事啦，都全部跟咗10幾年啊。咁你覺得未來咧，你係會一路發展就係相機啊，定可能有其他 product 啊？你會可以考慮下。It's fun， 但係當你做同一件事做10幾年之後，同埋冇人同你一齊做，你係一個自己一條 path 咁去做嘅時候咧，就係有啲少想，所以咪嚟咗澳洲2個禮拜咯。咁啊，淨係釣魚嘅咋過嚟，係啊，就係想 take a break 咁啊。好彩有同埋 Joyce 係一齊做嘅，係啊，即係我太太一齊。你問我5年10年會唔會繼續做？都應該會嘅，係啊。咁但係可能會 slow down 少少咯，係啊。係咯，你點解會嚟講下？點解你喺澳洲啊？其實可能有2/3時間都唔喺香港，都係周圍飛，就係同啲細路仔咪去下。最主要佢一有 vacation 咪去下日本同澳洲咯，都係呢2度地方主要其實釣魚咯，係啊。一陣俾條魚你。條好大嘅魚，尋日，但係啊，最有少少咁嘅癖好嘅，係啊，我同 Joyce 都中意，咁啊有啲common hobbies 咁啊。你中意咩？你係邊種釣魚啊？岸邊釣啊，定係出海釣啊？邊種？兩樣都有。我過幾日咧，等天氣可以睇天氣好啲，我就 charter fishing 咯，即係出海釣。如果冇天氣差啲，就喺個岸度釣咯。出海有兩種，一種係咩 trolling 啊，即係抌喺後面咧，架船咁度拖住啊，佢釣啲好大嗰啲，我就唔係好中意玩嗰隻，嗰隻我覺得冇乜技術。不過呢個有時有啲，即係出到海中心，跟住咧佢個雷達睇到個大閘魚咁樣。係啊，就嗰啲係啊，啲雷達幾萬蚊一個㗎，係啊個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嗰個咧係比較容易，其實岸邊釣咧係最似係釣魚，即係你有耐性啊，同埋你知道掉去邊啊，係咯。通常你魚細啲，但係我覺得我可能中意嗰隻咯。我發現呢度咧，點解會嚟2個禮拜啫？呢度澳洲 Gold Coast 咧，啲魚係多到同大到咧。我尋日我隨便掉去，真係，但我轉頭 send 啲相俾你啊，都幾大條嘅，即係淨係一岸嘅就係好爽。同埋咧，我有一年住 Boston 咧，同我細佬出去釣啦。
咁啊有一次釣勁多魚啊，即係勁好天咁樣，又係嗰啲一成紮魚咩，即唔冇技術啫，一抌落去就上咧。但係有一次咧，我係出去 charter 釣咧，勁大浪咧，冇嘢全船啲人嘔晒，跟住我冇事啊，又超好慘凍咁樣。嗰啲。嗰啲嗰啲人辛苦嘅俾錢買難受，係即係你俾咗錢，跟住又釣唔到魚，又要嘔咁樣咧，好唔開心嘅有時會。好似我最後一次去啦，所以唔係，同埋嗰啲好早起身嘅，即係3點出門口嗰啲啊，又凍啦，跟住我戇居居，我着短褲啊，俾人笑到我 PK。嗰啲要特別衫個，即係防水衣最好啦，係嘛？起碼着條長褲先係啊，不過最尾好天啦，同埋都釣到魚嘅最尾。你幾咩釣到啲咩，同埋幾大啊？你有冇印象？我諗啊，最大咁即係咁大啦。唔係，我未試過釣咗條魚咧，即係打機咁咧，你要放條線等佢咩嘅？即係我通常釣咧就咁拉上嚟嘅。你咪大嗰啲，你係唔可以就咁戳佢上嚟咁要斷噶嘛？嗰啲 YouTube 睇嗰啲就係啦，係啊，我都未玩到嗰啲。打 V 以前就係玩呢啲咯。係啊，V 釣魚好中意玩。多謝你，係啊。咁啊，你幫我同你老婆啊，同埋你啲小朋友 say hi。